我哋今天開始一齊禱告。親愛天父，感謝讚美你，再俾有我哋咁嘅機會去學習聖經，從約翰福音入邊學習真道。耶穌嘅啟示係我哋最一定要領受，一定要明白，一定要遵行。因為呢個係真理，真理先至可以使到我哋得自由。求主都憐憫我哋，幫助我哋，叫我哋從聖經當中去領受真理。我哋禱告奉靠主耶穌基督聖名，阿門。係咁今天早上我哋繼續講約翰福音嘅教義。咁有陣時咧，我哋又讀好多其他嘅屬靈書籍嘅。咁屬靈書籍咧，當然有好多嘅作者咧，就係啲屬靈嘅偉人咁樣。如果我哋係去讀佢哋嘅著作咁又明白佢哋點樣去從聖經當中去了解個真理了解個上帝咁樣咧，咁當然對我哋都係有益處嘅。咁但係咧，另外亦都有好多根本就係假嘅信徒，但係佢哋一樣係可以寫好多屬靈書籍嘅。佢哋都係人嚟嘅啫，咁佢哋咧覺得佢哋自己諗嗰套啱嘅，佢解聖經咧係佢覺得自己解得對，咁佢又去寫啲屬靈書籍。但係如果我哋學咗佢哋嘅解法咧，咁變咗就其實係離開咗個真理嘅，因為呢啲所有呢啲地上嘅屬靈書籍嘅作者都係人嚟嘅。當然有啲靈性好好嘅人，亦都有啲其實係冇靈性嘅人，好多好多。但係個問題咧，我哋一定點樣去分辨咧？即係話一本好嘅屬靈書籍同一本壞嘅屬靈書籍咧，就係一定要從聖經嗰度去領受。即係話咧，如果你一個信徒，你唔認識聖經入邊嘅從聖經嘅經文當中嗰66卷書卷當中去領受到呢個上帝啟示俾我哋嘅真理咧，咁樣我哋其實就係冇晒標準嘅，即係話我哋唔可以分辨到邊本屬靈書籍係好嘅，邊本屬靈書籍係唔好嘅。所以嗰個根基嗰個標準其實係完全都係喺本聖經嗰度。所以咧，我自己嘅感動就係我哋一定要從聖經當中去學習個真理，學習個教義學習嗰個聖經一貫咁多卷書卷都係一貫所啟示嘅教訓嘅教導。嗰個就係真理啦，就係我哋一定要信到啦，亦都係呢一套聖經出嚟嘅真理咧，就係你分辨啲假道理同分辨邊啲係真道理嘅唯一嘅方法唯一嘅一個嘅reference 即係嗰個證據所以無論你點樣都好，一定要讀聖經嘅，一定係要從聖經嘅經文中去領受嗰個真理嘅千祈唔好就話我讀咗邊個某人寫嗰本乜嘢嘅書，我就信晒嗰本書啦，咁我就當自己咧認識個真理啦咁呢個係非常危險嘅事情嚟嘅。咁所以咧，我哋一定要翻去聖經嗰度。好啦，上一次我哋講過咧，呢個15章15節咧，耶穌話：我以後不再稱你們為僕人啦，因為僕人咧就不知道主人所作嘅事。我乃稱你們為朋友，因我從我父所聽見的已經都告訴你們了。其實我哋從聖經入邊咧，從耶穌基督親口講嘅福音入邊咧，
我哋真係好感謝個耶穌基督啊！佢當我哋咧係朋友啊，唔當我哋係佢嘅僕人啊！佢亦都好多嘅地方咧講出啊，即係新約舊約都好咧，上帝係完全嘅顧念我哋，完全嘅去去保護我哋啊，去幫助我哋啊！佢唔會忘記我哋啊！我哋係佢嘅眼中嘅同人啊！我哋係佢嘅朋友，又係佢嘅家人啊！父母兄弟最親嘅家人啊！我哋又係佢嘅新婦啊！我哋係佢嘅身體啊！耶穌基督係頭，我哋係身體，我哋係連住嘅聯合嘅啊！咁跟住咧，聖經話我哋根本就係住喺基督裏面，基督又住喺我哋裏面啊！上帝又住喺基督裏面，咁聖靈又係住喺我哋嘅心入邊，成為印記。所以我哋同一個上帝咧係非常嘅親密嘅啊！因為上帝話咧，你哋係為咗我嘅榮耀嚟創造嘅啊！我哋係一班特別嘅所謂屬上帝嘅人，係上帝特別創造，係為咗佢自己嘅榮耀而創造嘅啊！佢喺創立世界以先已經係揀選咗我哋呢一班屬上帝嘅呢班特別嘅人。咁我哋呢班人咧，同上帝其實就係合一嘅嚇。當你喺地上可以明白真理之後咧，有個真嘅信心之後咧，我哋係同上帝合一，到永遠，到有一日我哋返天家亦都係永遠同上帝合一嘅啊！呢一個係何等嘅福氣，何等嘅一個榮耀，何等嘅喜樂啊！一切最寶貴就係我哋同神嘅呢個關係啊！但係個問題咧，如果你係屬於上帝嘅人，屬於天父，屬於耶穌嘅人，你一定要明白佢真認識呢個上帝，呢個耶穌或者聖靈，佢哋係點樣嘅一位神？佢哋係為咗去救贖我哋呢一班屬上帝嘅人咧，係做咗啲咩嘢嚇？佢哋咧跟住就係要求我哋呢一班屬上帝嘅人點樣去信啊？點樣去喺地上榮耀上帝嘅名啊？原來我哋呢一班屬上帝嘅人喺地上，我哋個生命唯一一個其實係即係唯一一個目標，就係喺地上榮耀上帝嘅名嚇。咁但係我哋點樣榮耀佢咧？當然係要按住個真理去榮耀上帝，按住個真理去建立啲弟兄姊妹啊，按住個真理去向全世界去傳呢個福音啊。雖然我哋知道咧，呢個全世界所有嘅人當中咧，只有好少部分係真正屬上帝嘅人先至可以相信領受嘅福音。但係我哋唔知係，我哋唔識分係邊個啊，所以我哋咧向全世界都要傳呢套真嘅福音啊。咁呢個就係即係咁寶貴嘅，我哋同呢個三一上帝啊。咁耶穌親自話：我稱你哋為朋友，因為我從我父所聽見嘅已經告訴你哋啦。即係話耶穌將天父嘅所有嘅真理嘅啟示咧，係透過耶穌基督去傳咗俾信徒啦。嗱，今日亦都係寫咗喺聖經入邊啦。所以我哋咧一定要透過耶穌基督嘅聖經呢個真理嘅啟示咧，去認識個天父因為耶穌嘅真理係從天父嗰度嚟嘅咁到後啲，我哋今日講嘅第17章咧，就係耶穌向天父嘅禱告，係耶穌
講向天父講嘅説話嚇。嗱，呢度咧就係話耶穌咧就將天父講嘅説話去話俾我哋知。但係喺第17章嘅時候咧，係耶穌講翻俾天父嘅説話，佢又係記咗喺聖經入邊，係使到我哋呢一班信徒可以知道啊。所以咧，上帝對呢一班屬佢嘅人咧，係完全冇隱瞞嘅，係完全冇即係一啲虛假嘅，冚唪唥都係真真實實嘅。呢個係真理嚇，亦都我哋呢班地上嘅信徒咧，有一個咁嘅責任，一定要信到呢個真理嚇，先至可以喺地上去榮耀個上帝嘅。因為你用個真理先至可以將真正嘅教義嚇，真正嘅佢哋嘅榮耀，佢哋嘅位格，佢哋嘅聖潔，佢哋嘅大能大力嚇，呢個上帝嘅真認識他，我哋要將呢個真嘅福音去傳揚傳到地極啊！所以聖經呢個啟示呢個入邊嘅內容，就係我哋一切信仰嘅根本啦，我哋千祈唔好因為自己讀咗一兩本屬靈書籍咧，就沾沾自喜啊，覺得自己咧我識咗好多屬靈嘅嘢啦，哇嗰個唔知乜乜乜牧師啊，哇講得好好啊，好合理啊，好好聽啊，解釋得咧唔知點樣點樣啊，我都諗唔到嘅嘢佢講到出嚟啊，好小心啊，因為你讀呢本屬靈書籍究竟係真嘅屬靈書籍啊，定係假嘅道理咧？你要從聖經入邊去做一個咁嘅比對啊，做呢個慎思明辨啊，去分辨佢，咁樣你先至可以領受到嗰個福音嘅好處啊。好啦，咁耶穌話：我從父聽到嘅，話晒俾我哋聽啦，咁到最後呢個福音嘅一個總結咧，就係呢個15章16節啦。佢話：不是你們揀選了我，是我揀選了你們，並且分派你們去結果子啦，又叫你哋嘅果子常存啦。呢個就係個福音嘅總結，就係所有屬上帝嘅人係由上帝去揀選嘅，呢個天父嘅説話嚟嘅，係天父講嘅，係天父揀選咗我哋呢一班屬上帝嘅人嘅，咁咧就並且分派你哋去結果子，即係話係天父揀選咗我哋之後咧，就將呢個耶穌賜俾我哋，將個聖靈賜俾我哋，使到我哋可以領受到呢套真理，可以喺呢個真理入邊成熟，去長大，能夠咧就係用個真理去侍奉，去彼此相愛，彼此洗腳，又或者係去將呢個福音傳到地極，呢個就係叫結真理嘅果子。但係呢個係上帝分派我哋去嘅，亦都係上帝叫我哋嘅果子常存嘅，即係意思係上帝保守每一個佢揀選嘅人可以呢個真理嘅果子常存，即係話唔會失落嘅，唔會改變嘅，唔會信下又信錯晒嘅。呢啲係邊個嘅能力啊？邊個嘅旨意啊？邊個嘅決定啊？冚唪唥都係天父，唔係你哋揀選咗天父，係天父揀選咗我哋，加能賜力俾我哋，叫我哋可以去結真理嘅果子，又使到我哋呢個真理嘅果子常存。咁既然我哋真認識呢個天父嘅時間咧，真認識個福音啦，真認識係
天父揀選我哋，唔係我哋揀選個天父啦。就唔會再講其他第二樣嘅道理噶啦。再唔會講話唔係我哋人啊，用我哋自由意志我哋我哋人要肯去信，我哋人咧肯去侍奉，我哋人咧肯去去傳福音我哋肯去地上你啲屬地嘅人咧，當然你覺得你自己就決定去做呢樣做嗰樣做嗰樣，但係按住呢個聖經嘅真理。就係話俾我哋聽，我哋如果識得去信，我哋識得去明，識呢套真理我哋識得去行道行呢套真理，去傳呢套真嘅福音咧，係因為天父上帝揀選咗你。即係相反嚟講，如果天父上帝冇揀選到你咧，你喺地上。我唔理你點樣聰明，點樣叻點樣好多高深教育讀過幾多個神學博士學位寫過幾多本查經書如果你唔信上帝係揀選你嘅咧，其實你嗰套福音係假嘅，呢個福音係錯嘅。你係高舉人有咁嘅能力去信咧，你有咁嘅能力去傳呢個福音咩？侍奉個上帝咩？係完全冇嘅。你嗰啲傳嘅福音，你信嗰套福音一定係假嘅。因為你連上帝揀選我哋，唔係我哋揀選上帝，呢個咁最重要嘅福音真理，你都攞唔到。你仲覺得係人有決定嘅能力㗎，人有自己救自己嘅能力㗎，人有去揀選去決定信接唔接受上帝救恩嘅能力㗎。你呢個成套嘅思想代表你個靈係黑暗嘅，你係個靈唔係光明嘅，唔係有呢個聖靈幫助你，冇呢個真理。所以你講嚟講去都係話地上嘅人好緊要，人要好犀利，人要好有決心人有自己有產生個信心。但係呢個唔係聖經嘅真理。正經嘅真理就好簡單一切屬靈嘅信心，一切屬靈嘅能力，一切屬靈嘅可以保守冚唪唥都係出於上帝最重要係天父，跟住係差耶穌聖靈，都係為咗呢套真理而到喺我哋嘅心靈入邊去工作係佢動工，我哋先至有之後嘅一個生命嘅見證我哋點解去信點解去做呢樣服侍我哋點樣去為耶穌嘅名去解釋俾好多人聽冚唪唥呢啲係一個見證嚟嘅啫，係見證我哋係蒙咗恩，我哋蒙咗上帝嘅揀選，蒙咗上帝嘅能力，先至可以造成今日我哋何等嘅樣人我哋呢個可以結果子咧，係上帝分派我哋嘅我哋呢個果子常存咧，亦都係上帝去保守我哋嘅所以我哋就同上帝有一個完全清楚嘅關係，我哋完全真認識個上帝，所以我哋按住呢套真理向上帝求咧，咁一定成就嘅，因為呢個係上帝嘅真理，係上帝嘅旨意咁相反嚟講，如果你話你係信徒，但係你逢親祈禱嘅都係按住你人自己嘅意思去求咧，咁唔知道上帝成唔成全啦？呢個完全冇關係啦睇下點樣啦。但係如果你按住真理、聖經嘅真理去向上帝求咧，一定成就嘅。呢個根本就係上帝嘅一個嘅旨意嚟所以呢個上帝揀選我哋，唔係我哋揀選上帝先至跟住我哋可以結果子，跟住可以果子常存。
呢一套就係真理嘅核心啦。咁樣你明白呢樣嘢咧，你哋先至可以叫做彼此相愛啦。所以彼此相愛咧係一定靠嗰一套真理嘅。如果你冇真理，我喺地上我點樣愛你，點樣錫你，點樣幫你，點樣做呢樣做嗰樣但係我教你嗰一套聖經嘅道理原來係錯嘅，使到你信錯咗個真理，信錯咗一個假嘅福音，假嘅耶穌。咁呢個人嘅愛咧就使到你落地獄，係咪？你真正嘅弟兄姊妹彼此相愛，就係按住個聖經嘅真理去彼此造就。耶穌點樣愛我哋，我哋就跟住就點樣相愛。就係希望你明白呢套真理咧，你就代表你係真正係蒙恩啦。你真正係蒙揀選啦，你先至係得救嘅人啦。咁呢個先至叫彼此相愛，係咪？咁地上我哋每一個信徒都一定要信一套同樣嘅聖經出嚟嘅真理嘅。我哋就唔可以講第二啲嘅古靈精怪嘅道理嘅。咁咧，其他嘅世人咧就會恨我哋噶啦，因為佢哋咧係唔會領受到呢套真理嘅。無論我哋點樣揸住本聖經去解釋都好咧，佢都係恨我哋，等於恨嗰個聖經，恨呢套聖經出嚟嘅真理，跟住即係話恨耶穌，跟住即係恨個天父。所以地上有好多話信耶穌嘅人，佢根本真正嘅身份佢係恨個耶穌嘅，但係佢唔知啊，佢係信咗一個假嘅耶穌，佢就恨嗰個真嘅耶穌。咁真係好弊，成為真理嘅仇敵。所以咧，如果你哋係約屬世界，世界就愛屬自己嘅，即係兩類人，一類就係屬上帝嘅人，一類就係屬世界嘅人。如果你係屬世界嘅人咧，你就一定愛屬世界嗰啲道理嘅。但係如果你係屬上帝咧，我哋就係不屬世界啦。乃係我從世界中揀選了你哋啦。如果你係不屬世界，即係屬上帝嘅人咧，係耶穌從世界當中揀選咗我哋出嚟嘅。我哋都係落翻去上帝揀選、耶穌揀選嗰樣嘢。所以世界就恨我哋啦，恨啲真嘅信徒啦。咁所以一定係逼迫我哋啦，亦都逼迫等於逼迫耶穌啦，等於逼迫真理啦。因為他們不認識那差我來的啦。即係呢班恨嗰個真理、恨嗰個信徒嘅人咧，呢啲假信徒咧，其實就係不認識耶穌，亦都不認識差耶穌嚟嗰位天父上帝。咁咧，耶穌話我冇嚟教訓佢哋，佢哋就冇罪。但係如今佢哋嘅罪係無可推諉啦，係嘛？因為耶穌已經喺個聖經嗰度，譬如約翰福音講咗好多嘅次，係嘛？我哋係天父賜俾耶穌基督嘅羊。如果唔係天父嘅恩賜，冇人可以去到耶穌嗰度。如果唔係天父吸引我哋，就冇人能去到耶穌嗰度，係嘛？係唔屬於呢個耶穌嘅羊嘅。如果唔係得到天父嘅揀選吸引幫助我哋冇一個人可以返到耶穌嗰度去到耶穌嗰度，係咪？咁所以到最後就話唔係你揀選嗰個上帝，係上帝揀選咗我哋，係咪？咁呢個就係耶穌嘅教訓啦。但係如果地上有一啲自稱為基督徒，卻係唔接受嘅，我唔信揀選論嘅，我唔信預定論嘅，我有好多道理去解釋嘅咁樣嘅我出咗幾本書話預定論係唔啱嘅呢個係你嘅問題，你嘅罪係無可推諉根本你就係一個冇真理嘅人你喺地上點樣去欺騙嗰啲世界上嘅人如果你係屬世界咧，世界有好多人係愛你嘅，因為嗰啲都係一班
係冇上帝揀選嘅，佢啲係屬世界嘅人，佢哋又係一樣彼此相愛，但係個問題佢哋嘅相愛咧就唔係按住個真理相愛，係按住一套假道理去相愛。佢哋呢個群體咧，其實係比有真理嘅真信徒、屬上帝嘅信徒大咗唔知幾多倍嘅，係咪？所以咧冇辦法，地上呢個證據咧就唔係證據嚟嘅。咁多人都係咁信噶嘛，咁多人都係咁講噶嘛。咁呢個派嗰個派有好多本唔知咩屬靈書籍都係話唔係上帝揀選噶嘛，上帝冇咁樣嘅唔公平噶嘛，上帝冇咁樣嘅咁偏心噶嘛，咁乜嘢噶嘛。地上有好多嘅人嘅思想，佢哋相信呢一套都係假嘅福音，但係冇辦法嘅，聖經已經講咗噶啦。但係話咧，如果你唔係領受到真正聖經嘅教訓咧，你哋嘅罪就無可推諉啦。你唔理你咩原因我對唔住啦，我個神學院嗰個教授係咪咁教我噶嘛？我個教會嗰個咩牧師好巴閉，好好噶嘛，佢係咁教我噶嘛。佢話我傳契呢個導師我呢個咩主日學老師邊個都好呢個長老呢個乜嘢。佢哋係咁教我噶嘛，但係如果你學嗰套係錯嘅真理咧，你哋嘅罪就無可推諉，即係話你根本就唔可以得到個救恩，咁所以咧，佢哋根本嘅即係如果佢傳一套扭曲嘅道理咧，其實佢係恨耶穌又恨天父，係嘛？佢哋明明睇到看見都恨惡。即係又恨啲信徒，又恨本聖經其實就係咁樣嘅佢哋好得意嘅係都話主我奉你嘅名去傳道趕鬼行異能咩嘢都係奉耶穌嘅名但係耶穌話我從來都唔認識你呢班惡人，你快啲離開我咁跟住咧就。耶穌亦都繼續話，如果佢翻去父嗰度嘅時候咧，佢又求個父就差聖靈出嚟啦。聖靈就係三一上帝嘅第三個位格，佢都係上帝嚟嘅，佢都係有一個完全嘅能力、完全嘅主見、完全嘅嗰套真理喺佢入邊嘅佢咧就係幫助每一個信徒咧嚟到去明白個真理佢為呢個叫真理嘅聖靈咁佢哋識得就為呢套真理作見證啦。咁咧你有聖靈嘅信徒咧，你哋也要作見證啦因為你就明白到我哋今日成為屬上帝嘅人咧，係因為上帝從起頭就與我哋同在啦即係話係呢個我哋係為上帝嘅榮耀而創造嘅。係創立世界以先，已經係上帝揀選咗我哋我哋靠住耶穌基督活喺基督裏面咧，嚟到得着呢個永生嘅起頭就係與基督同在嘅咁咧，我將這些事告訴你們，你們就不至於跌倒啦，係嘛？好緊要我哋一定要明白成套嘅福音，你哋先至話係不至於跌倒咁。即係相反嚟講，如果你對福音係明咗一啲，但係咧有好大部分或者好重要嗰個部分最後呢個最重要天父揀選嘅呢個部分，你唔明嘅，你唔信嘅，你有另外一套講法嘅，你就等於跌倒啦，係咪？所以咧，我哋一定要從聖經當中去領受呢啲事即係耶穌嘅啟示好啦，但係你地上頭先講有咁多人係屬世界嘅，佢哋有另外一套嘅道理嘅另外一個耶穌嘅另外一個好大班人係咁樣信嘅信呢個屬地嘅道理，唔係屬天嘅道理。佢呢人就多嘛
喺個末世嘅時間已經成個地上嘅教會係充滿晒，大部分都係嗰啲信唔到真理嘅人啊嘛。因為信到真理嘅人越嚟越少啦，或者話信咗嗰啲信徒咧都死咗啦，離開世界啦。咁地上就係變咗嗰啲假基督啊、敵基督嗰啲人啊，就充滿咗教會嘅大部分，所以佢哋就將嗰啲信徒咧趕出會堂並且時候將到咧，仲殺咗嗰啲真信徒佢哋仲以為係侍奉上帝喎。佢哋呢班人好得意嘅喎，仲係覺得自己係我信上帝㗎，我信耶穌㗎，我侍奉緊你啊，我所以要清潔呢個門戶將嗰啲傳揀選論、預定論嗰啲，我哋又要殺咗佢啊，可以去到咁嘅地步所以地上嘅一個咁嘅跡象咧，係完全係顛倒黑白、顛倒是非、顛倒真理，但係上帝係准許佢發生嘅，亦都係喺個聖經嗰度咧係寫得好清楚，好多嘅提醒，好多嘅警告。其實新約你如果細心睇卷卷書都話我哋千祈唔好入咗迷惑，因為有好多假師傅、假先知、假教師、假弟兄、假基督冚唪唥喺個教會入邊係冒耶穌嘅名冚唪唥都係假嘅，但係佢係冒耶穌嘅名去話自己係真信徒，但係將嗰啲真嘅信徒咧，其實佢就要去殺死嗰啲咩文士法利賽人外表就好似好敬虔，好識得聖經，好識得嗰個點樣侍奉，點樣敬拜，點樣禱告點樣去宣教點樣咩冚唪唥，原來係真正嘅身份係敵擋真理嘅，係呢班有禍嘅。呢班耶穌話你呢班人有禍了冚唪唥咧，一定會得到永恆嘅一個扔在火裏邊燒嘅。所以咧，地上你作為一個真嘅信徒咧，你一定係遭受逼迫、遭受苦難嘅。好多嗰啲就唔係話唔信耶穌嗰啲人去逼迫你去傷害你，乃係嗰啲假信徒個個自稱係信耶穌、愛耶穌嘅假信徒嚟到去逼你逼迫你，去殺害你去點樣去毀謗你去點樣去消滅你，好多就係假嘅耶穌嘅信徒去逼迫我哋佢哋咁樣行，因為係未曾認識父，未曾認識我啦但係佢哋話佢係信徒喎，咁點咧？係嘛？其實係唔係真正認識個父，又唔係真正認識耶穌咁耶穌冚唪唥講過晒呢啲俾我哋知道啦咁保惠師咧就嚟到咧，就係幫呢班真嘅信徒咧去經歷呢啲咁嘅地上嘅苦難地上嘅呢啲咁多錯嘅教導咁多錯道理、假弟兄嗰啲危險所以個真理嘅聖靈咧就係幫我哋保住個真理，保住個救恩，咁樣嚟到住喺我哋個心入邊，成為印記咁嗰啲人，如果你係有真嘅聖靈咧，你就會識得為罪、為義、為審判自己，責備自己即係會好醒嘅你知道乜嘢係罪，乜嘢係義乜嘢係審判嘅後果點樣上天堂，點樣落地獄，你係好清楚嘅如果你係一個真嘅信徒，你係按住個聖經嘅真理去明白呢啲真理嘅事情嘅所以個聖經咧，頭先講就係一切救恩嘅證據嚟嘅。如果你唔攞到聖經入邊真正嘅啟示咧，你唔係
真真正正按住聖經嘅內容嗰啲經文去信咧，你又信嗰本屬靈書籍咧，咁你就好危險嘅。所以咧冇辦法啦，我哋咧就一定要靠住真理嘅聖靈，佢哋引導我哋明白一切嘅真理啦。即係如果你係一個真正屬天父揀選、屬耶穌去救贖咁聖靈咧就會喺你個心入邊去動工去重生咗我哋嘅靈，又將個真理賜俾我哋，將個信心賜俾我哋，又保守我哋唔好離開個真理。咁呢個咧，我哋就會明白一切嘅真理啦。咁呢個咧就會你按住呢個真理咧，你就識得咩叫做榮耀耶穌啦。亦都明白嗰個十字架嘅真相啦。其實就係耶穌嘅榮耀，天父嘅榮耀咁樣。我哋咧嘅十字架嘅憂愁咧，會變為喜樂啦。當你完全明白到呢個係救贖計劃入邊一個最榮耀嘅事情，就係要耶穌基督釘十字架。咁到那一日咧，我就耶穌話你哋向父求什麼咧？按住耶穌基督嘅名去求咧，我哋耶穌都一定賜俾我哋啦。天父一定賜俾我哋啦，因為代表你已經係真認識天父嘅旨意，真認識天父嘅計劃咁所以你咧就有真嘅真理，按住真嘅真理去求按住耶穌基督嘅名去求，咁天父就一定賜俾我哋。係父自己愛我哋因為你哋就愛咗耶穌即係話咧，逢親你真係愛到耶穌、愛到真理嘅人咧，一定係天父佢自己去揀選我哋，將個救恩賜俾我哋，將個大愛賜俾我哋即係如果你唔係天父嘅羊咧天父揀選嘅愛嘅羊咧，根本你就一定不信嘅，你信唔到一套真理所以呢個聖經出嚟呢套真理咧成為一個絆腳石，一個分界係嘛？你真真正正嘅完完全全嘅領受，你就代表你嘅救恩係好清楚。如果唔係咧，代表你嘅罪就好清楚嘅你嘅罪就不得赦免嘅咁咧，耶穌就話我就要翻去父嗰度啦咁咧就耶穌話叫我哋咧有平安因為世上係一定有苦難嘅但係你放心耶穌都勝過晒世界，即係話咧我哋喺耶穌基督裏面一定有平安有喜樂嘅。雖然喺個世界上邊，喺個身體個物質上邊我哋受到世界好多嘅危險，好多嘅逼迫，好多嘅苦難好多就係有啲假信徒嗰度嚟嘅。但係呢個冇問題嘅，因為耶穌係勝過呢個世界，即係我哋所盼望嘅唔係世界上嘅事情，我哋係盼望一啲永遠嘅事情，靈界嘅喜樂，靈界嘅一個福氣我哋靈界嘅嗰個咁高貴嘅上帝兒子呢個身份我哋係盼望永生呢樣嘢所以對世界呢啲嘅困難呢啲嘅苦難我哋係好輕看嘅我哋經歷嗰啲事嘅，但係我哋係有平安喜樂嘅呢個係不一樣嘅生命啦，叫做係咪？好啦，到第17章啦，耶穌咧就講晒呢啲福音，全套嘅福音解釋晒俾我哋聽啦。咁到最後咧，耶穌就向天父禱告其實耶穌向天父禱告，佢唔使
寫喺聖經入邊噶嘛，係嘛？上帝同上帝講嘅説話，佢使乜話俾我哋知啫？係咪？但係話耶穌就話天父教耶穌嘅嘢，耶穌就話俾我哋知。耶穌向天父嘅禱告，耶穌又喺個聖經入邊去話俾我哋知。即係意思係咧，我哋對上帝天父上帝、耶穌上帝或者聖靈上帝，佢哋嘅呢個真正嘅心思意念、真正嘅計劃、真正嘅想法真正嘅佢哋嘅心意。如果你係一個屬上帝嘅人咧，你係好清楚嘅，因為耶穌上帝同天父上帝係咁樣去喺個聖經入邊，將佢哋嘅最內心嘅一個嘅説話、最內心嘅一個思想、一個計劃，佢話晒俾我哋知嘅。所以我哋咧一定要真認識個天父，真認識個耶穌係無可推諉嘅。因為聖經係寫得清清楚楚嘅，係咪？好啦，咁耶穌就將佢同天父講嘅説話，佢話俾我哋知啦。喺呢個約翰福音第17章係非常嘅寶貴嘅。呢個係天父耶穌上帝同天父上帝講嘅係真理入邊嘅真理，係最誠實、最真實、最係上帝嘅心意，上帝嘅計劃、上帝嘅旨意，冚唪唥就喺呢啲經文嗰度咧啟示咗俾我哋呢一班屬上帝嘅人去明白嘅。OK 所以我哋學習呢啲咁寶貴嘅經文咧，我哋存一個非常感恩嘅心，非常非常多謝非常感謝因為上帝對我哋呢班屬佢嘅人係毫無保留嘅，係毫無秘密嘅，係毫無一個嘅福氣唔賜俾我哋嘅。佢將一切嘅屬靈福氣屬靈嘅真理冚唪唥去賜俾我哋。呢個係何等嘅恩典，何等嘅一個咁嘅奇妙。好啦，耶穌就話啦：父啊，時候到了，願你榮耀你的兒子，使兒子也榮耀你。時候到啦，呢個係一個最關鍵嘅時候，可以話呢個耶穌跟住要釘十字架。呢個係成個救贖計劃入邊最重要嘅一個部分，係最難令到地上啲信徒去明白，但係亦都係最令到屬上帝嘅信徒去感動嘅、感恩嘅就係耶穌呢個天父。耶穌個本身嘅身份係上帝嚟噶嘛，聖子上帝。咁高貴、咁榮耀佢係高過萬有，佢係掌管萬事萬有都係天父賜俾佢。但係佢竟然攞咗一個肉身，而呢個肉身要喺十字架上邊俾呢啲罪人去釘死。呢個係完全唔可以令到一個普通嘅人去明白嘅。普通嘅人咧，你我信呢個神，哇！呢個神好犀利噶，好巴閉嘅，乜嘢都俾我哋嘅，信咗佢哇！真係發達信咗佢一定健康一定乜嘢都好嘅，乜嘢都保護我哋、保守我哋嘅，乜嘢都賜俾我哋嘅，乜嘢都愛我哋嘅，乜嘢都咩嘅。地上咧，啲人去認定一位所謂佢哋嘅神咧，就係認定呢個神咧就會俾好多好多好多嘅好處俾佢哋嘅，呢個咁樣。但係呢個真嘅獨一嘅真神呢個三一上帝，
佢係話俾我哋聽，你要救我哋呢班咁嘅人返天家咧，原來係一件最困難嘅事啊，最難做得到嘅事啊，因為我哋呢一班係屬上帝嘅人，但卻係喺地上係罪人嚟嘅喎，係做咗好多得罪上帝嘅事情啊，係一個滿身罪污，係靈性死亡啊嘅一個人。但係如果我哋有咁嘅罪污咧，我哋根本就當然唔可以去到上帝面前啦，又唔可以返天家啦，係嘛？因為上帝係聖噶嘛，係至聖噶嘛，嚇佢唔可以一點罪污帶住返去噶嘛。而去解決我哋身上嘅罪咧，原來係冇任何其他嘅辦法嘅。啊，我哋自己去死啊！我哋自己為邊個人死啊？我哋自己乜嘢身家性命財產都唔愛啊，都冇用嘅。如果我哋係犯咗罪，我哋就一定滅亡嘅。而唯一一個解決嘅方法啊，就係要一個完全冇罪嘅人，又係一個完全冇罪嘅神啊！佢有無窮嘅生命大能。啊！佢亦都係攞咗個肉身，可以代人去死啊！佢係完全冇罪嘅人，又係完全冇罪嘅神，竟然就係肯咁樣受咗呢個十字架，使到我哋呢一班係屬上帝嘅人，但係滿身罪污嘅人，可以藉住耶穌基督呢個十字架，可以得着遮蓋，得着赦免啊！我哋嘅罪價就得贖，係嘛？咁咧就解決咗我哋呢個罪嘅污穢呢個問題。咁我哋係靠住耶穌基督嘅義，就使到我哋可以稱義啊！呢個係唯一一個救法，亦都係非常嘅令每一個信徒一定係非常嘅感恩啊，非常嘅將個功勞、將個榮耀啊，將呢個救贖嘅咁嘅方式，完完全全將呢個感謝、頌讚啊、榮耀歸翻俾天父上帝同埋耶穌基督。咁當然我哋係透過聖靈去明白呢啲道理啦。如果唔係咧，你唔明白呢套真理咧，你就唔識得咁樣即係將個榮耀歸俾耶穌基督啦。所以耶穌話：願你榮耀你嘅兒子啦，即係使到其實喺呢個地上嚟講，或者話喺班屬主嘅信徒入邊咧嘅面前咧，使到我哋明白到耶穌嘅榮耀，又使到兒子也榮耀你啦，又明白到係耶穌按住呢個做嘅呢一切嘅喺地上啟示真理啊，喺道成肉身啊，又要上十字架啊，跟住復活啊，升天啊，冚唪唥亦都係天父嘅榮耀，係天父嘅設計嚟嘅，係天父嘅旨意嚟嘅。耶穌就係信服嘅、順從嘅。咁呢個一個真嘅信徒，你有一套真嘅福音真理咧，你就會將呢啲看為係天父嘅榮耀，又係基督嘅榮耀。咁呢個咧就係講緊個十字架，講個救恩。佢話：正如你曾賜給他權柄，管理凡有血氣的，叫他將永生賜給你所賜給他的人。呢度耶穌就話係天父賜俾耶穌一個權柄去管理凡有血氣嘅，
即係話原本呢個權柄咧就喺天父嗰度，而家天父上帝咧就將呢個權柄係賜咗俾耶穌基督，咁使到耶穌基督又係可以管理凡有血氣嘅，即係話所有喺地上嘅生命係嘛？地上嘅畜生啊，嗰啲動物嗰啲唔好講，最緊要係講個人啊，全部都係天父管理，而家係由耶穌去管理嘅。咁咩叫做管理啊？管理即係掌管一切啊！即係話任何一個人佢喺地上點樣出世，點樣長大，點樣做咩事情啊？點樣一路落去去成世人做嗰啲咩嘢啊？建立咗啲咩嘢？佢個家庭係點樣？佢啲仔女係點樣？佢對父母點樣？對嗰個聖經點樣？對個天父認識，對個耶穌認識，一切都係由呢個天父上帝管理，而家就係由耶穌基督去管理所以個管理嗰度咧，最中心嘅、最重要嘅就係叫他將永生賜給你所賜給他的人所以聖經咧係一貫嘅，呢個約翰福音咁，由頭到尾都係講緊呢樣嘢。呢個救恩，呢個永生，淨係賜俾邊啲人啊？係天父賜俾耶穌基督嘅人。即係話聖經話，因為你哋不信，就係因為你不是我的羊。我的羊咧就係天父賜俾我嘅如果係天父賜俾我嘅羊咧，我就一定去接受佢嘅，冇一隻失落嘅一定耶穌就唔會離棄我哋嘅係耶穌將呢個永生亦都即係要，如果你得到永生，一定要靠乜嘢啊？咪靠信呢套真理咯喺地上嚟講，呢個就係一個責任嚟噶嘛，一個證據嚟噶嘛如果你一個人地上成世人都信唔到一個真理咧，咁當然就你呢個永生就冇你份啦亦都代表你唔係天父賜俾耶穌基督嘅人啦，係咪？或者叫做羊啦所以呢個永生唔係俾所有人嘅永遠都唔係話天父好愛係人都愛係人都要救賜俾所有嘅人呢個十字架就為釘嘅所有嘅人為唔係嘅呢個永生淨係賜俾天父賜俾耶穌嘅人。如果你唔係天父賜俾耶穌嘅人呢，你就得唔到呢個永生嘅耶穌就唔會賜呢個永生俾你，亦都唔會賜個聖靈俾你亦都你成世人都領受唔到一套真理嘅亦都當然你唔會喺個真理嗰度去侍奉嘅又話咩彼此相愛彼此乜嘢嗰啲嗰啲你係咪做唔到嘅只有天父賜俾耶穌基督嘅人呢，耶穌基督就將嗰套永生賜俾我哋啦咁呢個咪即係話冚唪唥都係出於天父嘅揀選咯如果唔係天父嘅揀選嘅人，佢就唔會將呢啲人賜俾耶穌基督。咁耶穌基督咧又唔會將嗰套真理去賜俾我哋，我哋亦都唔會因住信到呢套真理而到得到個救恩嘅所以成套救恩嗰個根據嗰個本源一定係因為你係天父賜俾耶穌基督嘅人，或者係天父揀選咗嘅人呢個就係我哋聖經入邊講完又講，講完又講嘅揀選論、預定論啦。你信就係信到啦，信唔信到就係信唔到啦。呢個係冚唪唥係耶穌去管理嘅所有血氣嘅人都係分開呢兩種嘅，一種就係信到個真理，一種係信唔到個真理
咁即係一種係得到個永生，一種係想得唔到個永生。咁咧就按住呢套聖經嘅真理，你就認識呢個獨一嘅真上帝啦，呢個天父上帝啦，並且認識你所差來嘅耶穌基督啦。又按住套真理，你又認識耶穌基督啦。你呢個就係叫做得永生啦，得個真理啦。所以好重要嘅，唔係我係話求其講話，我感謝啊咁樣咧，我就得到啦。冇呢件事嘅所以我哋要好清楚嘅你唯一定要真認識個天父上帝，真認識耶穌基督，真認識呢套真理，你先至係得到永生。嚟到呢度咧，我哋又諗起好多嘅屬靈書籍，係好多嘅屬靈書籍都係解釋預定論，解釋呢個上帝嘅揀選呢個救恩全係出於上帝有非常之多、非常嘅重要嘅信徒，冚唪唥都係去講緊呢樣嘢嘅包括奧古斯丁包括呢個馬丁路德包括呢個加爾文包括慈運理包括近代啲嘅有司布真有賓克A.W. Pink 有呢個Lorraine Bonnier 有好多係嘛？有 John MacArthur John 呢個Paul Washer 好多呢個信呢個預定論、揀選論嘅偉大嘅信徒，佢哋出咗好多偉大嘅書嚟到去講呢樣嘢嘅咁中國人咧最突出就係唐崇榮咁冚唪唥都係講呢個預定論嘅其實我哋基督教喺嗰個16世紀改教嘅時候咧，所提出嚟歸回聖經咧，好重要就係要歸翻呢個上帝嘅揀選上帝嘅預定，上帝嘅主權上帝嘅全能呢啲咁。但係另一方面嚟講，亦都有好多人係寫咗好多書，或者佢提倡佢嘅學說係唔信上帝嘅揀選嘅，唔信上帝嘅預定嘅咁嗰啲好多又係出好多書又係好多門派又好多嘅嘅咩啦，地上嘅所謂信徒啦。好啦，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你今日當你讀到呢個約翰福音係有呢啲咁嘅聖經嘅經文，咁你自己去決定啦，你究竟信定係唔信呢？係嘛？好似頭先話約翰福音呢個17章2節佢話上帝係賜俾耶穌權柄去管理凡有血氣嘅，咁即係呢個就係上帝嘅主權啦，係上帝嘅能力啦。上帝將呢個能力將呢個主權交咗俾耶穌啦。咁叫耶穌就將呢個永生去賜俾一啲人即係話如果耶穌唔肯賜俾出嚟，嗰啲人就得唔到永生嘅，要耶穌賜先有嘅。呢個永生唔係你人去攞嘅，係上帝係耶穌去賜俾我哋嘅。咁呢啲邊啲人先得到就係天父賜俾耶穌基督嘅人，係天父揀選咗嘅人。聖經話天父喺創立世界以先已經揀選咗嘅人。天父話呢班係為我哋榮耀而創造嘅人所以呢啲經文就係咁簡單咁直接咁你地上你點樣有幾批人有唔同嘅學說，唔同嘅去爭拗咁你中意信到邊一個人呢？咁呢個就係你睇下你個靈醒唔醒啦你個靈係
歸乎個聖經嘅真理啊，定係歸於地上某人某派某個教會嘅教訓？睇下你信邊個啦。咁至於邊個信到啱嘅，邊個信到錯嘅，係邊個啊？係耶穌嘅管理啊，係天父嘅管理啊，耶穌嘅管理，亦都係代表你係咪真係天父賜俾耶穌嘅人啊？淨係呢一節聖經，你應該就係明白啊乜嘢叫做真理啦，乜嘢叫做真認識天父啦，真認識耶穌啦啊！所以就話你係要認識呢個獨一嘅真上帝啊，你先至叫做明白呢個真理，諗你先明白你嘅耶穌基督，咁樣你先至係永生啊！如果你地上你出過幾廿本書啊，你個咩神學院教啊，邊個神學院啊，邊個講冇用嘅，我就睇下你究竟你教乜嘢，你信乜嘢啊？如果你唔係真認識上帝，唔係真認識耶穌咧，你一定冇永生嘅啊！就係咁，聖經係寫得咁清楚嘅啊！耶穌話：我在地上已經榮耀你啦，你所託付我的事，我已成全了啦。耶穌話：我喺地上傳呢套福音做嘅一切嘅工作，冚唪唥係為咗榮耀天父嘅啊！其實呢個就係每一個屬耶穌嘅人或者屬上帝嘅人一定要做嘅嘢，就係要榮耀個天父啊！當然，因為耶穌基督亦都係天父差嚟嘅上帝，我哋都要榮耀個耶穌。但係最終嗰個最高嘅寶座咧，我哋係榮耀個天父啊！咁我哋明白耶穌聖靈當然係同天父係同榮同尊嘅，同坐一個寶座嘅。但係個工作嘅分別就係天父去決定咗，就差俾耶穌，耶穌就差聖靈，就係都係為咗點啊？就係成全呢個救贖計劃啊，使到呢一班屬上帝嘅人咧，可以明白個真理而得到個永生啊！咁所以咧，呢個福音啊，其實就係榮耀天父嘅福音，亦都係一個榮耀耶穌基督嘅福音啊！所以我哋呢個事工都係叫做榮耀福音事工啊！一個信徒，我哋嘅生命，我哋傳講呢套福音，一定係要將所有嘅榮耀、所有嘅頌讚啊、所有嘅能力、所有嘅主權啊、所有嘅聖潔啊、所有嘅尊貴啊，全部係歸俾呢個三一上帝啊。咁而地上耶穌就係話：我已經成全咗啦，將天父嘅榮耀咧，去全部去啟示咗出嚟啦，去教導啊好多嘅信徒啦，啊，使到我哋係真係真正啊去明白呢套真理啦，係將所有嘅榮耀、所有嘅頌讚啊歸俾個天父啦。啊，喺個救恩入邊咧，我哋承認我哋人咧係一無可誇嘅，啊一點功勞都冇嘅，啊全部都係仰賴天父嘅恩典。仰賴天父嘅憐憫，仰賴天父嘅大愛，仰賴天父嘅揀選，啊就將我哋賜咗俾耶穌，又將聖靈賜俾我哋，咁使到我哋咧先至可以得着呢個救恩。咁我哋就即榮耀啦，啊所以呢個榮耀咧非常重要嘅一個部分咧，就係個救恩啊。咁當然嚟講，佢創立世界啊！呢個說有就有啊，命立就立，所有嘅事情都係天父掌管，都係萬有本於他，依靠他，歸於他。當然呢個亦都係三一上帝嘅榮耀，但係喺三一上帝嘅榮耀喺一個救贖我哋呢一班屬天父嘅人
去得到永生呢，就係一個佢哋嘅榮耀入邊最重要嘅一個證據，一個彰顯啊！我哋就明白啦嚇。咁咪耶穌喺地上已經成全咗啦，即係話係按住天父嘅計劃，按住天父嘅真理啊，天父嘅道，冚唪唥喺地上咧去啟示咗出嚟，亦都去成就咗呢個計劃入邊啊。跟住最重要嘅部分呢個十字架咁樣冚唪唥建立咗呢個救恩啊，呢個咁嘅起頭啊。跟住話父啊，現在求你使我同你享榮耀啦，即係話當一班信徒去領受到呢套福音，領受到呢個真理嘅時候咧，你又知道耶穌嘅榮耀同天父嘅榮耀咧，其實係一樣嘅，同享榮耀嘅，係嘛？因為其實佢哋係同一個上帝嚟嘅，三一上帝啊，聖父上帝、聖子上帝、聖靈上帝係同榮同尊嘅，佢係同享一個榮耀嘅，啊！呢個係未有世界以先，我同你所有嘅榮耀啊！根本佢哋三一上帝三個位格係一樣都係自有永有嘅。佢哋一樣都係創造主嚟嘅，一樣都係主宰一切嘅，一樣都係掌管一切嘅。呢個係同榮同尊嘅三一上帝啊，所以係同享榮耀。咁我哋又明白嚇。好啦，跟住話你從世上賜給我的人啊，咁即係話天父揀選嘅人咧，就將天父揀選嘅賜咗俾耶穌基督啦。咁咧就呢個係我哋呢班叫做真正得到永生嘅信徒咧，其實就係喺個世上喺個肉身個世界嗰度咧，物質個世界嗰度咧，係賜咗俾耶穌基督。咁咧，耶穌就話：我已將你嘅名顯明與他們啦。即係話耶穌就將天父嘅真理、天父嘅真正嘅位格啊，真正嘅屬性、真正嘅救贖工作啊，真正嘅榮耀，冚唪唥透過耶穌基督呢套真理咧，就顯明俾每一個屬於耶穌基督嘅人啦。呢個屬於耶穌基督嘅人咧，其實就係天父賜俾耶穌基督嘅人，係咪？他們本是你的啊，本來就係屬於天父嘅。而家天父就將我哋賜咗俾耶穌基督，咁我哋喺地上咧就會靠住聖靈咧，就得到呢套耶穌基督嘅真理，跟住咧就係等於可以住喺耶穌基督裏面，係咪？所以我哋本來係屬於天父嘅，我哋本來係天父揀選嘅，咁咧就係天父就將他們賜給我啦，即係第二次講啦，呢個係喺個世上天父賜俾耶穌基督嘅人。所以講嚟講去，只有天父賜俾耶穌基督嘅人，或者天父賜俾耶穌基督嘅羊啊，第10章嗰度，我哋先至可以入到耶穌基督呢個羊圈嘅，即係可以聽耶穌基督嘅聲音，又識得去跟從耶穌基督嘅咁呢個即係等於真嘅信徒啦。咁等於我哋就係天父賜俾耶穌基督嘅羊，或者天父賜俾耶穌基督嘅人啦，所以佢哋咧就識得遵守你嘅道啦。我哋跟從耶穌基督，遵從耶穌基督咧，其實即係等於遵從天父嘅道，因為佢哋一樣嘅，嗰個道，嗰個福真理，嗰個救恩，冚唪唥係一模一樣嘅。耶穌所作嘅、所傳嘅、所教訓嘅，冚唪唥都係天父嘅真理，係天父嘅道。所以我哋從嗰套真嘅福音入邊咧，我哋就真認識耶穌，又真認識天父。咁包括咗真認識個聖靈啦。咁咪又跟住你明白、認識、相信，跟住就識得遵行啦。即係如果你都唔認識乜嘢係真福音嘅，
咁你就遵行唔到啦，係嘛？你周圍我去傳福音㗎，我跑遍洋海陸地傳你個福音，點知你係傳一套假福音，咁就唔係叫做遵行耶穌基督嘅道啊！當然係唔係遵行天父嘅道啊！所以咧嗰個地上嘅證據咧，我哋又唔知道喺個屬靈嗰個層面，你係咪天父揀選，係咪耶穌揀選？你係咪天父賜俾耶穌基督嘅羊？我哋唔識分啦。但係我哋識得分嘅咧，就係如果你有一套真理即係等於耶穌基督嘅真理係從聖經出嚟嘅真理咧，你就去睇下你身邊嘅弟兄姊妹有邊一個係真正信到呢套真理，真正係講緊呢套真理，真正遵行呢套真理，你就知道呢個就係真正嘅弟兄姊妹，就係真正蒙天父揀選，蒙天父賜俾耶穌基督嘅羊啦。呢個就係有真正嘅信啦，有真正嘅真理啦。呢個就係識得遵守天父嘅道啦。就係咁樣分噶啦，我哋喺地上係咪？跟住話，如今他們知道，凡你所賜給我的，都是從你那裏來的。而家知道啦，凡係得到耶穌基督嘅，你就係我哋係因為天父賜俾耶穌基督，我哋先至可以得到耶穌基督嘅。咁我哋係天父賜俾我哋，賜我哋俾耶穌基督咧。咁我哋知道我哋本身嘅真正嘅身份就係從天父嗰度嚟嘅，係蒙咗天父揀選嘅。我哋下一步先至可以信到嗰套真福音，先至可以去到耶穌基督嗰度。因為如果唔係天父揀選，唔係天父賜俾耶穌基督咧，就代表我哋就永遠去唔到耶穌基督嗰度嘅。咁約翰福音係咪有講啊嘛？如果唔係天父吸引人，冇人能夠去到耶穌基督嗰度。唔係蒙天父嘅恩賜咧，我哋冇人能夠去到耶穌基督嗰度嘅。所以聖經係完全冇反駁嘅。耶穌教俾我哋嘅道理，同耶穌親自同天父講嘅呢個禱告嘅內容一模一樣嘅，係嘛？所以我哋即係幾感謝咧，我哋係真認識呢個三一上帝，真認識呢套真理。佢話因為你所賜給我嘅道，我已經賜給他們啦。再解釋清楚啲，今日我哋點解咁多嘢唔信，又唔信呢個人，又唔信嗰個人，又唔信呢個教會，又唔信嗰個咩神學院？我哋就信聖經呢一套真理，信某一啲好嘅信徒嘅書，好嘅信徒嘅著作，好嘅教會嘅教訓，好嘅教會嗰種傳揚嘅福音。我哋點解得到呢套真福音呢？就係因為耶穌將呢個真福音呢個道賜俾我哋，而呢個道呢，其實就係天父嘅道，係天父賜俾耶穌基督，耶穌基督就賜俾我哋。其實呢個賜字好緊要嘅，即係話如果唔係天父決定嘅，耶穌基督嘅去行為有個行動去賜俾我哋嘅，我哋一個罪人，我哋唔可能自己去攞到嘅，我哋唔可能自己去明到嘅，我哋唔可能自己去想到出嚟嘅，我哋唔可能自己去決定去相信一套咁嘅道理。我哋能夠明、能夠信、能夠遵行，冚唪唥係因為天父同埋耶穌賜俾我哋，因為我哋係屬於天父賜俾耶穌基督嘅人，所以耶穌就賜咗俾我哋。咁他們也領受了啦。咁每一個真嘅信徒一定領受啊，因為上帝賜一個道俾你，咁你唔可能唔領受嘅。因為我哋嘅一個人嘅心思意念
我哋嘅人嘅所謂嗰個屬靈智慧，冚唪唥都係只有靈界嘅聖靈靈界嘅基督、靈界嘅上帝係可以去使到我哋去領受個真理嘅啫。我哋靠住，如果我哋靠住一個罪人嘅腦袋、罪人嘅一個咁樣嘅 status， 即係嗰個咁嘅狀態咧，我哋係永遠唔可能接受個真理嘅。假嘅道理咧，我哋好叻接受嘅喎，因為我哋個腦係充滿罪性噶嘛，我哋黑暗噶嘛，除咗屬靈嘅真理之外咧，所有嗰啲人嘅假道理啊，人嗰啲古靈精怪嗰啲狡猾啊，嗰啲錯誤啊，嗰啲嘅罪嘅教訓啊，罪嘅念頭啊，我哋好叻嘅。我哋學壞事啊，做壞事咧就真係有自由意志啦，乜嘢都識啦，犯罪又好叻。但係你明白嗰套真理，唯一一個方法就係耶穌基督賜俾我哋。而耶穌基督賜俾我哋咧，係因為天父賜俾我哋，亦都將我哋賜咗俾耶穌基督。所以套真理冚唪唥都係一樣嘅，咁我哋又領受呢套嘅真理，又確實知道我是從你出來的，並且信你差了我來啦，就知道晒咧天父同耶穌基督嘅關係啦。佢哋喺個救恩救贖計劃入邊嗰個嘅唔同嘅工作啦，唔同嘅呢個我哋叫做佢嗰個負責嘅嗰樣嘢啦，咁但係其實佢哋都係同榮同尊嘅，都係同樣去做一樣呢個上帝嘅旨意，呢個三一上帝嘅自己嘅旨意去決定去救呢一班我哋呢班人。所以話我為他們祈求，不為世人祈求啦。所以又係另外一個世人啦，所以我哋千祈唔好讀聖經咧，成日淨係識揸住一句3章16節神愛世人所以咧就係神愛所有嘅世界嘅人。你睇翻呢度呢個17章9節，呢個耶穌話我不為世人祈求喎。呢啲係咩人啊？呢個全世界嘅人又唔係喎。呢個咧係耶穌話我就為他們祈求，他們就係上帝賜俾耶穌基督嘅人。咁耶穌話我就為佢哋祈求，不為世人祈求。呢個世人即係咩啊？就係話唔係天父賜俾耶穌基督嘅人，即係話唔係天父揀選嘅人。呢個世人就代表所有唔係屬上帝嘅人，唔係天父揀選嘅人。所以呢班世人就係一定唔可以信到嗰道福音嘅，因為上帝或者耶穌冇將呢個真道去賜俾呢班世人，因為佢哋係唔係上帝去賜俾耶穌嘅人啊嘛，咁都一樣啦，所以就信唔到嘅。地上無論佢自己話自己係神學教授，佢自己又話我個教會有幾千人聽我講嘅，冇用嘅，冚唪唥都係假嘅。如果耶穌唔為你祈求咧，或者耶穌唔差個聖靈去幫助我哋咧，我哋冇一個人可以領受到嗰套真理。唔理咩上帝嘅預定論好揀選論好救恩論好基督論好嗰個聖經論信心論所有你話系統神學入邊嗰啲咩論咧，冚唪唥我哋都領受唔到嘅。呢啲係屬靈嘅事情，只有屬靈嘅能力只有係天父上帝將我哋賜咗俾耶穌，耶穌就將個聖靈賜俾我哋，亦都將呢套真理去賜俾我哋咧，我哋先至可以領受得到。如果耶穌唔為你祈求咧，就冇啦。
耶穌話：呢班世人我就唔幫佢哋嘅，唔理佢哋嘅，放棄佢哋嘅，但係卻為你所賜給我嘅人祈求啊！咁又講嚟講去兩班人啊，一班就係上帝唔係賜俾耶穌嘅，所以耶穌就放棄佢哋。跟住話另外一班就係上帝賜俾耶穌基督嘅人啊，即係等於上帝揀選噶啦。咁耶穌就為呢一班上帝天父賜俾佢嘅人祈求，因為他們本是你的啊！呢班本來就係天父揀選咗嘅，天父一定係個計劃去救嘅，去施個憐憫、施個大愛嘅啊！淨係佢哋嘅啫，咁啊得着耶穌嘅祈求，得着耶穌將個真道去賜俾我哋。如果唔係咧，你係屬於其他嘅世人咧，你就一定得唔到嗰個救恩嘅。所以呢個我哋成日都要明白啊，上帝係完全有咁樣嘅權柄，有咁嘅能力啊，去救一啲人，亦都有咁嘅權柄，有咁嘅決定去放棄好多嘅人啊！所以千祈唔好話上帝係人都要愛，係人都想救，話呢啲冚唪唥謊話嚟嘅，呢啲冚唪唥係假嘅福音嚟啊！話明上帝啊，我要憐憫誰就憐憫誰，恩待誰就恩待誰啊！我唔愛嗰啲就係唔愛啊！我似一個窯匠，我攞一塊泥，我可以將佢做成一個貴重嘅器皿，但係我亦都可以同樣攞塊泥去做一個預備遭毀滅嘅器皿，係嘛？呢個係乜嘢啊？呢個係嗰個窯匠嘅主權嚟噶嘛？係嘛？呢個係上帝要憐憫邊個就憐憫邊個啊！佢放棄邊個就放棄邊個啊！呢個係上帝話啊，唔通係我嘅嘢我唔可以隨便用咩？係嘛？點解你哋唔可以接受呢樣嘢咧？啊，即係如果你領受呢個上帝，呢個係一個主嚟嘅，係一個主宰萬有、主宰萬事啊，創天造地啊，亦都係創立人嘅主啊。佢創立都話人都有兩類噶，一類就係為咗佢嘅榮耀而創啊嘛，一類就係為咗好話唔好聽，明知道你係毀滅嘅，咁你都係咁樣做出嚟啊！呢個係窯匠嘅權柄啊！咁呢個咧，唯有係本係屬於呢個窯匠嘅，屬於天父揀選嘅，咁樣就得到耶穌為我哋去祈求，得到嗰套真理啦，得到個永生啦。如果唔係咧，佢就耶穌係放棄佢哋嘅，不為呢啲世人祈求嘅。咁好清楚啦，仲使唔使再解釋咧？即係所以啲所謂啊，上帝係人都愛，係人都救嗰啲咧，嗰啲係假福音嚟嘅啊！所以凡是我的都是你的，你的也是我的啦。咁即係，真係好長氣嘅耶穌將個聖經咧係解釋得好清楚嘅，將個道理真理係解釋得好清楚嘅。凡係屬於耶穌嘅人，就一定係屬於天父嘅人，係天父揀選嘅。如果屬於天父揀選嗰啲咧，亦都一定得到耶穌基督嘅真理嘅。呢個就係佢哋天父同個聖子係完全嘅和諧噶嘛，係完全嘅同樣去為一套救贖計劃嚟到去工作噶嘛，去做成噶嘛，係嘛？並且我因他們得了榮耀啦。咁當我哋明白到呢個耶穌基督嘅角色嘅時候咧，咁從呢個耶穌基督嘅真理咧，就明白晒呢啲呢個三一上帝嘅榮耀亦都即係等於唔係淨係話認識個天父嘅榮耀，又認識耶穌基督嘅榮耀，跟住亦都話認識聖靈嘅榮耀
咁所以呢個認識三一上帝，認識佢哋嘅榮耀，就係每一個信徒一定要得到嘅。呢個就係你喺地上你得救嘅一個證據啦，或者話你得救嘅責任都可以咁樣講。因為你冇呢個咁嘅證據咧，就代表你攞唔到呢套真理，就代表你係唔屬於天父，又唔屬於耶穌，係咪？咁地上嗰啲其他嘅冇得到救恩嘅人咧，佢嘅責任咧就係佢哋犯咗個罪咧，佢嘅責任就一定受罰嘅，係嘛？佢呢個罪就係成為佢哋嘅所謂一個審判之後嗰個咁嘅定案嚇。佢個罪喺個身度咧，佢哋就一定要得到個永火永刑噶啦嚇。咁唯有你得到耶穌基督個真理，你承認你係天父揀選，你係承認你係屬於耶穌得耶穌賜嘅呢個真理得個聖靈幫助我哋嘅，得到個真理，咁樣我哋先至等於屬於得到救恩嘅。好啦，咁嚟到呢度咧，其實我哋即係已經講得好清楚噶啦嚇。咁我哋停喺呢度先啦，我哋下個禮拜先至再繼續啦嚇。好啦，我哋一齊禱告。親愛天父，我哋感謝你。雖然我哋覺得聖經有陣時係將一套上帝揀選、上帝預定嘅真理係講完又講咗好多次，好似好重複，好似好令我哋好覺得都係咁清楚明白。但我哋知道呢個係一個福音入邊最重要嘅道理，所以你就係好不厭其煩咁樣，令到一班屬你嘅人可以去領受，可以去明白，可以相信，可以遵行。一切都係你俾我哋嘅恩典，你憐憫我哋，你幫助我哋，你從聖經當中將你嘅真理係啟示得咁清楚明白。我哋感謝讚美你，一切榮耀都歸俾你。今天嘅時間感謝你，我哋禱告奉靠主耶穌基督聖名，阿門。